喺日本富山市見到一個美術館叫做負建築，意思呢就即係建築物嘅本身要消失，俾翻環境同埋展覽做主角。而呢一度呢個外觀呢，其實係一層一層咁樣起上去，個目的呢就係要完美咁樣展示兩位玻璃大師嘅傑作。第一位就係嚟自法國新藝術運動嘅，而另一位就係現代吹玻璃嘅藝術家。你見唔見到成條時間線？做藝術品最講求嘅係出處同埋尊重歷史，而呢一位建築師呢，就係利用負建築嘅威力，話俾你知富山市就係特產玻璃嘅。呢種微妙嘅張力呢，會令你喺現場感覺到好有親和力，因為光線會喺四面八方嚟啦。咁但係啲木片呢，又會好似做咗個過濾咁樣，令到個環境嘅光線好均勻。同埋通常你知啦，藝術品好貴噶嘛，千祈唔好整爛佢，所以你會比較緊張。不過喺呢一度呢，反而會令你更加想集中去睇佢每一隻字同埋每一個故事。如果你中意呢一類嘅話題呢，不妨留言話俾我知，地址呢我 save 咗噶啦，下次去日本嘅時候可以一齊去打卡，留意我啦，更多設計資訊帶俾你。